Hello Styles 嘅讀者，大家好，我係 Anson Lo 羅漢庭，我而家係 Longchamp Parisian Artisan Pop-Up， 咁我就好想寄一張明信片去巴黎啦。咁呢一張明信片呢，就係 To 神徒 BB 每一位 I love you， 跟住有我自己嘅簽名，係啦，咁我就寄啦。好，咁如果我要喺度揀兩個 charm 去擺落我呢一個袋仔度嘅話呢，我就會揀呢兩個啦。因為呢兩個都係一個 cafe 主題啦，咁就令到我諗起coffee shop 啦、cafe 啦，喺 Paris 嘅飲咖啡嘅一啲回憶啦。咁同埋我覺得佢哋兩個係好襯呢個 navy blue 啦，亦都係好易襯啦，本身啡色都。咁所以我會揀呢兩個咯，好實用。巴黎旅行呢，我一定會去睇多一次巴黎鐵塔啦，因為其實我睇過2次巴黎鐵塔，我都覺得係唔係好夠厚嘅，因為我好想再近啲去影啦。咁同埋巴黎鐵塔俾我一個感覺係好 romantic 啦，好壯觀嘅感覺咯。咁而且應該係一定要再去探索多啲唔同巴黎嘅 coffee shop 啦。As I said，因為我自己係一個好中意飲ice americano 嘅一個人嚟嘅，咁所以係咯，想試多啲唔同 ice americano。